Hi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。咁啊，依家嚟到邊度啊？呢度油麻地避風塘啊。咁啊，有個師兄跌咗個電話落水啦。咁依家氣温今日好似16到17度啊。咁啊，依家日落啦，準備天黑啦。咁啊，水温19度。咁啊，睇下幫我揾到啊。咁喺呢個避風塘入邊就十分之臭嘅，應該就我哋睇下。靚靚嘅日落，哇！海輝道公園，好準備落水，衫已經換好咗啦。咁啊，呢個新起公園，哇，好多靚仔玩喎。好，出發！哇，幾靚嘅日落！海咩連輝道啊？睇下個鏡，好多粉絲啊！巴士感受下今日水溫。巴士先劈喺度，對鞋係擺喺度得㗎。擺喺度得啦，呢個冇人撻啊！哎呀！哎呀！OK， 哇！喺東泳啊，東泳啊，嚟俾你，我擺喺度啊。OK。唔該你啊。OK。這個很快的。走咗條石坡。啱啱挑戰最快揾電話記錄。哇！有個人去咗嗰邊嘅。好啦，應該係呢個位度，係咪呢度啊？喂，租俾啊喂！等下先啊，呢個位。我嘅呢個位。呢個位。你望上嚟我。呢度。OK。但係飄下可能。OK， 哦，冇事。咁呢個圓盒咧？見咗㗎啦。都喺呢度啊？係啩？我記得個圓盒。
喂，我唔係電話嚟喎，咩料？呢個唔係主角嚟喎，呢個唔係主角嚟喎。喂，我飛上嚟俾你先。接住我飛遠，你睇下有冇人？後面有冇人？冇啊！哇，接實啊！喂，加11啦！喂，你確定喺呢度啊？係啊。但係見唔到嘅點解？我喺呢度跌落去嘅，因為有冇飛出去啊？冇啊，就喺呢個 OK 落去嘅。喂，粉紅色喎，開到機喎。開咗機啊！喂，執啲蝦啊，俾你釣魚啊！我知啊，佢游咗好撚耐啊！真係咩？係咯，死咗嘅點解？我仲識喐添。唉，唔緊要啊。哇，好波！唉，釣啊，散水。哇，防水幾好喎又啊！好，任務完成。哦，可以啊。喂，熄個機喎，大鑊喂！熄個機喎。冇開啦，有佢啦。唔係啊，自己熄個機喎。係咪冇電咧？唔知。會冇電啊！唔好搞啦。係咯，你翻去抽乾咗咯。幾有着花嘅。iPhone needs to cool down before you can use it。咁搞嘢。水面垃圾。哇，都篤篤地喎，19度喎。哇！好，搞掂。呢個租上去先。哇，屌啊！開到機啊！我同你咁樣影翻幅相先。開到機喎，但係。我諗盡量唔好開機。我可以調一彈先。好啊，嚟啊！好啊，任務完成。再見垃圾。好啦，今日任務完成啦。咁啊，今日裝備都係短邊。咁啊，水深啱啱最深5.9米。咁啊，就6米啦。又係呢個位啊，油麻地避風塘，傳説中好多巨物嘅地方。好，下次再見。